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好正啊，睇到我都愛不釋手添。Hello，我係嘉嘉，歡迎收睇我哋約一置業頻道啊！今期影片同各位街坊嚟到咗我哋鼎湖新區康盛花園啊！咁康盛花園係本地村民嘅回遷房嚟嘅，我相信各位街坊聽到回遷房呢3個字都會有好多疑問啊！就例如啦，產權究竟清唔清晰啊？有冇紅簿仔啊？可唔可以正常交易啊？小區環境點啊？究竟有冇物業管理啊？等等各種問題啊！咁我而家逐一同各位街坊解釋下。首先，回遷房同商品房係一樣嘅，同樣由發展商通知業主收樓。業主要完成2個步驟，第一個就係交維修基金啦，第二個就係交契稅啦。完成呢2個步驟之後呢，業主將資料交翻俾發展商啊，由發展商統一去幫業主辦理紅簿仔嘅。咁業主攞咗紅簿仔之後呢，就可以按正常流程咁去交易噶啦，唔存在產權唔清晰嘅問題啊。咁然後回遷房亦都係有物業管理中心嘅，會有我哋嘅安保叔叔啦，同埋我哋嘅清潔姨姨嘅，大家一齊去維護呢個小區個環境嘅喎。咁我哋今日睇嗰套單位呢，就係由業主用2套99方嘅單位打造改成咗一套198方嘅大平層啊！而且業主亦都係用咗重金裝修㗎，係因為外出發展而家要忍痛割愛啊！咁而家事不宜遲啦，跟我鏡頭上去睇睇呢個單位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單位啦，單位就係2梯4戶嘅。咁啱先有同大家講到啦，呢個單位係業主係用2套99方去打通嘅。原本呢度呢係有2個門嘅，咁業主而家就改造咗得翻1個門嘅。而且睇翻我哋呢個大門，都係非常之大氣嘅，係採用咗我哋嘅不鏽鋼同埋鋁合金嘅板材，非常之實淨㗎，好有安全感㗎。好啦，而家入到嚟我哋玄關呢個位置。玄關呢個位置啦，業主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屏風嘅，咁同樣呢邊亦都係做咗一個儲物空間，而且呢個屏風係大有來頭㗎。點解咁講呢？我哋過嚟呢邊睇到，呢埲係承重牆，打拆唔到嘅。如果業主唔設計呢個屏風嘅情況下呢，一入門就睇到嗰個承重牆係好唔美觀嘅。而家業主搭配咗呢個半開放式嘅屏風之後呢，完美咁遮咗佢個缺點啊！好啦，再過嚟呢邊呢，就睇到我哋業主做咗嘅一個一體到頂定制鞋櫃啦。雖然話唔係好大啊，但係都夠用嘅。咁然後呢，呢邊亦都係有一個換鞋凳嘅。好啦，咁翻過嚟睇翻你個主廳先。我哋嘅主廳呢，業主係用咗瓷磚通鋪嘅，1.5米乘75 cm 啦。咁地板磚嘅顏色係比較深嘅，但係搭配翻我哋嘅電視背景牆啦，一淺一深，係非常之大氣嘅。好啦，呢個位置本身就係一個陽台嚟嘅，業主亦都打通咗，幫你做埋斷橋封窗啊，而且用嘅都係靚嘅材料，做咗雙層隔音玻璃，有隔音有隔熱啊。而且陽台係睇翻我哋嘅內緣嘅，樓間佢係非常之闊落㗎。視野非常好，非常之養眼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如果之後你可以擺翻張茶台啦，閒時嘅時可以同翻3、5支機度飲下茶、嘆下咖啡都冇問題嘅。咁睇翻呢度啦，呢度業主亦都係做咗一個儲物空間嘅。如果你日後呢度係擺茶台嘅情況下呢，就可以擺下茶葉或者係其他日常嘅雜物啊。咁翻過嚟睇翻呢個位置啦，呢個位置呢，係俾我哋擺沙發嘅，可以放一張2.4米到2.6米左右長度嘅3人沙發啦。咁前邊呢亦都可以擺翻一個小茶几嘅。如果係有小朋友嘅情況下呢，你可以唔擺茶几，擺翻張爬行墊啊。咁再過嚟呢邊睇到呢，業主係做咗個一體到頂餐邊櫃嘅。咁睇到啦，業主用嘅材料都係非常之靚嘅，因為當時業主係諗住自己住嘅。但係冇辦法啦，因為佢外出發展都要忍痛割愛㗎啦。咁睇到呢個位置，本身呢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個廚房嚟嘅，業主呢就將佢改造成為我哋一個雜物間啦，俾你放下日常嘅清潔用品啦，同埋日常嘅工具㗎。咁睇翻呢邊啦，我哋個偏廳就係任你佈置嘅，可以做多功能室，亦都可以做影音室啊。喺呢個位置放翻個投影。呢個位置擺翻張雙人沙發，得閒嗰陣時可以一齊睇下電影喎。如果你唔做多功能室嘅話呢，亦都可以擺翻張麻雀台喺呢度啊。
得閒嗰時約翻幾個朋友打翻場友誼賽都係非常之開心㗎。睇翻呢邊，我哋嘅陽台業主當時選擇係冇風嘅，因為係諗住預留嚟做晾曬衣物嘅，亦都搭配咗我哋一個電動晾衣杆。再過嚟呢度啦，就睇到我哋個飯廳啦。我哋飯廳咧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可以擺張大圓台啊。過嚟少少就睇到我哋個廚房啦。我哋廚房業主都係用咗深色系列去搭配嘅，做咗我哋嘅地櫃啦，同埋我哋嘅吊櫃啊，已經係有晒我哋嘅儲物空間，足夠俾我哋擺我哋嘅廚房用品㗎啦。咁再睇翻呢度啦，就睇到我哋嘅一體蒸煮焗爐啊。睇到呢個焗爐，我哋就知道業主係對生活非常之有要求嘅。唯一個缺點就係咧，呢條過道係比較窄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呢個位置係承重牆嚟嘅，打拆唔到，美中不足啊。咁睇到呢個位置，業主係當時係預留咗做一個雙門冰箱嘅。咁睇翻我哋偏廳嘅休息區啦，我哋偏廳休息區係有3個房嘅。咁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嚇，我哋第一間房呢個位置原本就係一個衞生間嚟嘅，業主改造咗客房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業主係做咗個一體到頂衣櫃㗎啦，有足夠嘅儲物空間啊，亦都做咗我哋一個壁龕。咁過嚟呢度啦，呢個位置可以擺一張米半嘅雙人床啦，兩邊仲可以擺個床頭櫃，做到3邊落床啊！而且而家睇到採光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過嚟睇翻你第二間房，我哋第二間房咧就係兒童房嚟嘅，因為業主係有2個女女嘅，所以兒童房咧都係採用咗比較可愛嘅格調啊，粉紅色啦，公主風啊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個床頭嘅儲物櫃，可以放下我哋換季嘅衣物同埋棉被啊。咁呢個位置就係俾小朋友做下功課嘅，亦都做咗我哋嘅一體到頂衣櫃啊。過去再睇翻我哋第一個衞生間，呢個衞生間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沖個涼都唔會撞手啊。但係佢而家就暫時係冇做到乾濕分離嘅。如果日後你需要做嘅話咧，就可以自己加翻個擋水簾啦，或者係做翻個推拉門都冇問題嘅。咁睇翻呢度第三間房，第三間房咧同樣業主都係做咗個一體到頂衣櫃㗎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應該業主當時係預留咗可以放一張1.8米嘅大床嘅，都係比較闊落同埋方正㗎啦。而家再翻過去睇翻我哋主廳嗰邊嘅休息區啊，翻我哋主廳嘅休息區啦，呢個係第4間房，第4間房同樣都係做咗我哋嘅兒童房嘅。啱先亦都有同大家講過，業主係有2個女女嘅，所以採用咗個裝修風格都係一樣嘅。咁睇翻呢邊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第2個衞生間啦。同樣都係好闊落嘅，一樣業主都係未做乾濕分離。如果日後有需要呢，大家可以自己做下。咁呢個位置業主係做咗個壁龕嘅，充分咁利用咗我哋嘅空間㗎啦。最後再睇翻我哋呢個主人房啊，哇！呢個主人房真係好正啊！咁大嘅衣帽間，睇到我都愛不釋手添。好啦，而且呢個衣帽間業主設計得亦都係非常之細緻啊。嗱，呢個位置啦。睇到呢個位置啦，係咁開門嘅，亦都唔會阻嘅。咁呢啲位置，業主當時應該係諗住咧係俾佢太太掛下長衣啊，同埋長裙咁嘅。咁睇翻呢度啦，呢度業主就做咗一個簡單嘅梳妝台加工作台啦。好啦，咁睇翻我哋個主廁，主廁同樣都係好闊落嘅。最後再睇埋我哋呢度。主人房嘅休息間，咁我相信業主當時咧都係設計咗係擺一張1.8米嘅大床嘅，可以兩邊再放翻個床頭櫃，做翻3邊落床，都係比較方正同埋舒服嘅。我再同大家總結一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啊，呢個單位就係業主用咗2套99方嘅單位，打拆改造成一套198方嘅大平層啊。因為業主當初係諗住自住嘅，所以用嘅材料都係靚材料啊。但係而家冇辦法，因為佢要外出發展，都係要忍痛割愛嘅。業主報價86萬，咁86萬可以買到套咁靚嘅單位，快啲約我睇房啦！如果持續想關注肇慶樓市嘅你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。同樣有街坊想放租或者放售，都可以隨時聯繫我哋。
今期影片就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